哇！帶大家睇下我哋呢一棵蕉樹嘅奇景。嗱，農夫 Alan 已經喺度做緊嘢啦。呢棵蕉樹咁樣生法，其實係咩原因？就因為呢，有一抽已經就嚟好熟嘅香蕉掉咗落嚟，所以令到佢呢頂唔住啦。阿 Alan 就立馬去當堂幫佢加固啦，睇下佢點做先。而家整一條繩，掕一支竹。從呢個角度睇，嗰啲蕉好犀利喎！呢度有幾多梳啊？點樣數佢呢？嗱，逐層數啊！一層層啦。嗱，而家眼見你起碼都1、2、3、4、5、6、7層啊！嗱，我哋會去Brisbane 一個禮拜，希望翻嚟係已經即係熟到可以食啦嚇。好啦，睇下佢繼續做埋呢一個加固嘅工作先。頂住佢咯喎！哇！即時撐高咗喂！我話會唔會向左右而發落嚟啊喂？撐高咗啦！好，由翻呢個角度睇翻，就係咁樣撐法。希望佢頂得住，頂到佢熟咗之後先至處理佢啦。我哋大特寫下，睇下有幾高，你睇下，哇！本來好高嘅，而家佢斜咗之後，我先掂到佢，緊掂到。係，好靚啊！呢梳蕉。前幾年咧，啲蕉好多嗰啲烏蠅仔咁樣嗰啲嬲埋去，跟住就針到佢咧一點點好唔靚，跟住就唔食得啊！係咯，我想話今次呢一梳嘢到而家都仲係咁靚仔，真係冇啊！係咁咯喎，算係。好靚仔啊！啲人話：你包個袋啦咁啊！呢幾次咧就唔使包袋都得喎，好靚喎。係咯。希望都好靚啦，跟住都好靚，咁就正啦。係，預祝你成功。好啊！影完蕉啊 ，Alan 就話：喂，唔爭再影埋嗰啲木瓜啦，睇下先。木瓜呢度啊！木瓜好高啊，要爬梯先上到去啊。係啊。我見唔到㗎啦，而家想摘唔到啊。而家其實都呢度呢一盤嘢，呢一剎嘢，呢一棵嘢咧，其實呢一棵嘢咧，我哋都日日有瓜食㗎喎。而家咁樣搞法。我諗起碼有8隻啦。係啊。嗱，我哋上面仲有10幾20隻。係咯。2、4、6、8、9、10。跟住，喂，其實隔離仲有一梳蕉喺上面喎。哇！呢梳真係搞唔掂，點去摘佢落嚟啊？咁再高啲，直情去到個屋頂㗎咯喎。有梯啊，爬梯上去摘咯。哇！呢梳仲勁喎。再唔係就斬斷佢，等佢跌落嚟嘅時候就摘咯。就係咁樣嘅呢一棵。有咁高㗎嗱，大家 OK 埋去俾大家睇下。拼一拼。究竟有幾高啊？實質上，係啊，我睇影唔影到先，我影你嘅腳，從你嘅腳到個梳蕉，係咁高啊！就咁高喎。係啊。我今年真係幾好喎，風水唔錯喎嚇，有風有水，所以其實係好好收成啊！其實仲有一棵㗎，有一棵咧去咗隔離屋㗎，你知唔知啊？帶大家睇下嚟。係隔離屋㗎。哇！見到啦，已經斜望過去，哇！嗰棵都好澎湃喎，喂 Alan。好勁㗎！係咯。嗱 Alan 咧就同隔離屋講，佢話：嗱，我哋嗰棵嘢新過嚟，你隨便摘啦。係啊，你話摘嚟食 OK 啊，係啊係。嗱，我哋試下從後院行過去隔離屋望下，其實伸到過去有幾入人哋屋企啦。隔離屋咧，佢就冇圍欄嘅，咁所以咧其實係普通放狗人士都可以行到入去佢屋企度。以前啲澳洲人佢哋就係咁樣咁 open 啊，個屋企。嗱，就係咁樣啦。依棵就容易啲摘。嗱，影開又唔爭再影埋呢棵啦，大家認得佢係咩啦嘛？我哋種咗佢幾多年？嗰啲咧就知道啦，呢個係芒果。咁今年咧有啲唔同喎，今年開花喎。你見到嗰度一抽抽嗰啲水咧，就係嗰啲花嚟嘅。種咗幾多年啊？我諗冇7年都有6年啦。有冇咧？開花即係話有機會結果啦。嗱，花就喺呢個位，呢啲就係一條呢啲就係花啦。呢就係花啦。嗱，開完花咧，其實我上網睇過資料啦，都唔好以為即刻有果啊，都要等佢成半年㗎。所以點解啱啱好每年嘅大概10月到12月咧，
真係芒果季節就係咁嘅原因啦。而家6、7月啊嘛。係啦。不過我唔期待今年會有芒果生到出嚟喎，即係係因為第一年見到啊嘛。係咁所以都係比較幼嫩啲，呢棵叫幼嫩啊。係啦，有你睇下個樹幹，樹幹只係咁幼啫嘛。係咯。咁所以佢結唔到果唔出奇啦。唔知嗰汁啊，而家原來好多個頭咧，好多個樹枝都已經有嗰啲花喺度。係啊，我哋上個月嘅時候就見到呢個 shed 嘅上面有一汁啦，咁而家咧就已經係去到呢邊都有啦。四圍都有啦，已經嗱上面都生咗啦。係咯，其實都係好兆頭嚟嘅。好㗎，好㗎，開花結果啦。係咯，望到啦俾你。